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摘星路上呢個頻道喎。我係 Maria，我係 KY 廖廣源。KY 啊，我哋啱啱咧成2個星期咧推出咗我哋嗰個新嘅 video 咧，係點樣同老人家談生論死。因為我哋好多時都好似係衝破咗一啲嘅即係嗰啲叫做禁忌啦嚇，衝破一啲禁忌啦。唔知你有冇收到啲咩迴響咧？我都有啲話翻俾我聽，佢係觸動咗佢一啲嘅感情。感受嗬，因為咧，我咧就有一個嘅朋友啦，咁佢經常都好支持我哋即係個頻道嗰啲 videos 嘅，咁佢咧就私底下私信我，佢話 Maria， 我睇到中間一段咧，我停咗。我話點解啊？咁因為我哋中間會講到話個爸爸啦，佢有冇講低自己去到即係生命嘅盡頭嘅時候係冇可唔可以要掹喉咧？之前冇做一個預定計劃咧，咁當年咧係佢要決定幫佢爸爸掹喉。佢話呢件事情咧，佢過咗30年咧都未釋懷啊！咁我聽完之後咧，覺得有支首先多謝佢同我分享啦。第二咧就都有啲沉重啊！因為咧其實係感覺到咧嗰種愛咧係就算屋企人走咗，嗰種愛仲係喺度存在好深咁樣咯。係啦，同埋我哋啱做咗條片講嬲怒，我哋點樣控制我哋嗰個嬲。其實我哋有個喜怒哀樂，我哋講咗，我哋講喜樂，我哋講咗好多啦。係啦，上次我哋講咗個怒，今日咧我哋就講愛嚇，點樣去處理哀傷嚇？因為咧有啲朋友亦都同我講話，處理哀傷咧係人生嘅嗰個，唔係話過咗一陣間你就冇事，係一個人生嘅旅程。你越愛嗰個人，越愛你身邊嗰啲人咧，你要即係感受嗰個哀傷咧就越深。係啊，其實哀傷咧就牽涉到我哋失去一啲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嘢，咁我就有好大嘅哀傷。咁包括咗我哋親人過世，咁呢個會挑起好多嘅哀傷。所以我記得咧，我自己爸爸走嘅時候咧，我都即係沉靜咗嚇，我覺得自己跌咗落谷底咧，都有成年嘅時間。即係你會覺得係嗰種心情咧係好沉重啦，好似生活唔再一樣啦嚇。咁雖然移咗民之後，我都唔係日日都同爸爸一齊，但我個禮拜都同佢有電話聯絡啦，同媽媽都有聯絡啦嚇。咁佢哋每一次咧都會問我：你今日開唔開心啊？你今個禮拜開唔開心啊？咁，但係當佢哋走咗之後咧，好似呢啲變咗一個永遠都唔會再聽見嚇，即係你今個禮拜開唔開心啊？呢一個嘅問題。咁所以咧，其實嗰個失落啦，係一講起都仲有啲難過。但係我點樣可以由一個最低點嚇人生嘅痛點，我覺得媽媽走咗，爸爸走咗，係我一生裏邊其實係好痛嘅。講起而家都有啲眼濕濕嚇，但係點樣可以喺嗰個痛點裏邊？即係行翻上嚟咧，呢個我諗好多個朋友或者尤其是我哋而家中年人士咧，係面對你身邊好多你愛嘅人，你父母又好啦，又或者伴侶啦，或者有其他嘅，再過幾年咧，大家都可能話你年長過你啲兄弟姊妹都陸陸續續會離開你嘅時候，點樣去處理呢啲心情咧？其實咧，嗱，我哋要睇下哀傷其實個過程究竟會係點樣？係咁咧，好多書都喺度講，講哀傷，點樣嗰個過程？哀傷開始嘅時候咧，你就會開始第一步咧，你會 deny，即係否定咗嗰樣嘢。哎呀，冇理由咁發生嘅嗰樣嘢，嗰個我咁親啊，點解突然間會咁樣？佢會走咗？初嘅時候會有一個 denial， 跟住咧就會有憤怒，有個 anger， 有 anger 喺度。點解會咁？就會開始去 blame 人哋啦，或者 blame 自己啊。係咪自己嘅內疚做得唔夠好？係啊，係咪我做得唔夠好咧？點解我當日決定掹喉咧？我係咪決定錯咗咧？咁啊嬲我自己，亦可能都嬲埋側邊啲人。點解將呢個責任推俾我？咁經過個咁嘅過程，然後就慢慢
我哋揾一個方法，嗯就去再平靜嗯翻我哋，開始慢慢接受嗰個現實，嗯就係 lost 咗啦。係啊，咁啊睇下用啲咩嘅方法去釋懷係啊。咁咧呢本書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你係講我整俾爸爸媽媽個 picture book？係啦，嗯係啦，就最後一個 closure，即係將所有我啲 memory 擺咗喺呢一度。啊，咁到你有時候你就攞出嚟記翻起以前開心嘅日子，亦都知道呢個應該係一個段落啦。但係雖然話段落咧，可能係痛點個極痛點嗰個位嘅段落，但係如果你仲係好即係愛佢哋啦，或者係仲係好掛住佢哋啦，好懷念佢哋咧，係我變咗，我覺得我想講係成為我生活嘅一部分。即係我唔會話啊，我整完本書啦，我冇事啦咁，而係咧，我覺得我用另外一個方法去懷念佢哋，或者再望佢有陣時，我就知道原來佢好想我每個禮拜都開心咁生活。咁所以咧，你講起都想喊添嚇，咁我會繼續呢個精神咯咁。咁所以有啲人咧，我記得我爸爸走嗰陣時候咧，我最難過嗰段時間咧，咁都有啲朋友身邊一啲人咧，都會話啊節哀順變，好似係中國人一個嘅智慧嚇。咁我當時會有少少抗拒喎，喂，我已經咁難過，你做咩叫我節哀順變？而家諗翻轉頭咧，我覺得咧哀傷咧對自己個影響咧，我唔係話叫大家唔去哀傷，而係哀傷嘅時候咧，唔好令到佢好令即係要節制啊，即係無論喜樂要節制啦，哀傷亦都要節制。你唔可以話因為咁我以後唔食飯，或者我烏烏歪歪唔再照顧自己，冇心機去翻工，冇心機去做任何嘢，咁慢慢咧，呢個哀傷咧就會變咗抑鬱啊！我想又有個點，所以中國人呢一個智慧咧，我覺得節哀呢樣嘢咧，呢個係一個即係好大嘅智慧，唔係叫你唔去哀傷，而係有節制地咧去控制你哀傷嘅情緒。係啦，嗰個智慧就係話順變啊！係啊，你接受嗰個轉變，呢個係一個事實。到你接受到呢個轉變嘅時候咧，你就慢慢會回復翻你個心情啦。就會知道我爸爸pass away啊，但係我仲係記住佢，我仲有一本書喺度記住佢。每次睇嗰本書，我就會諗起。唔係淨係本書喎，其實我覺得咧，我哋喺身邊咧，我都頭先我話安慰翻，即係之前我講個朋友話釋懷唔到嗰個咧，我話當年如果你冇幫佢決定去掹喉咧，你係延長緊佢死亡嘅過程，佢辛苦嘅過程啊，即係唔係延長緊佢嘅生命啊。咁所以咧，亦都係我哋自己個情緒上面、思想上面一個轉念啊。好多時我哋就俾自己，你頭先話真係好多嘅內疚啦，好多嗰個位咧係棘住咗自己，係啦。咁後來我除咗整本書之外咧，但我之前都提過，我會中意寫散文啦，我有本散文集啦，裏邊亦都去寫翻爸爸由細到大對我嘅影響啦，媽媽對我嘅影響啦。喺佢走嗰個過程，我哋點樣去表達晒對佢嗰個愛啦？佢走之前，佢真係每一個親人都用一個錫嘴，佢講唔到嘢，每一個個名佢都啜一啜咁寫一寫，即係去表達到大家嗰個愛啦。同埋我翻到嚟之後咧，發覺我哋嘅 backyard 咧好得意喎，我爸爸係一個好英俊嘅男士嚟嘅，白晒頭髮。咁後來咧，我有一日咧，突然之間咧，而家都經常出現啦，就有一隻白色嘅蝴蝶喺我個 backyard 度飛。咁我突然之間覺得，咦，爸爸好似我唔係迷信啊，我只不過覺得好似嗰種愛咧，仍然因為嗰隻白色蝴蝶令我諗起爸爸嗰隻白色蝴蝶咧，就成日喺我個 backyard 嗰度飛，我感覺到佢仍然存在去照顧我啊！我最感動咧，有一次我哋去旅行遠行咧，喺架車淋啲蝴蝶就向佢飛，啲花嗰啲草啦。但係喺我個 van 仔當時係揸個 van 仔嘅側邊咧，竟然有隻蝴蝶喺身邊飛喎。佢咧就好似同我 say bye bye 咁，你哋睇下好唔好喎？我唔係傳遞迷信，而係好多時我哋會喺個身邊裏邊去繼續去感受嗰種愛嘅存在咯。其實咧，在上個開始嘅時候，我哋話有一個過程，係啊，由開始嘅時候，你嘅否定嗰樣嘢，到你好嬲然後先去到接受嗰樣嘢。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記得個過程，我哋一定要過，千祈唔好留喺前面嗰度。最慘啊！係啊，有啲人
喺個 denial 喺個否定嘅過程咧過唔到啦。或者係個 guilty，或者去自責嗰個過程過唔到。係啦，咁我喺個年紀咧，我面對好多嘅失落。當我面對失落，都會高呼一個咁嘅過程。咁我哋要留意。係啊，不過咧，我玩完咧，我覺得希望今次呢個短片咧，亦都唔希望帶嚟大家好沉重嘅，亦都俾大家見到喎。另外啊，唔係淨係喜樂啦，我會有悲哀啊、傷心嗰一面啦。咁但係咧就去珍惜每一日你同你心愛嘅人一齊啊，因為或者心愛嘅寵物啊，或者心愛嘅朋友一齊，因為你唔知道冇人知嗰一日會幾時來臨啊。咁所以如果我哋每一日都開開心心去珍惜每一天同佢哋開心嘅日子咧，我係諗翻轉頭嘅時候，亦數算呢啲開心嘅回憶咧，亦都即係唔係話淨係去諗，譬如話冇咗嗰啲親人之後嗰啲即係嗰個負面嗰個情緒咯。係啦，到最後翻去就係好重要感恩。咁咧，另外咧，我就希望頭先我啱啱都有講到話，有時有啲朋友啦，唔係淨係親人啦，處理哀傷咧，都係你一啲嘅寵物啦，甚至一條魚啦，我唔好用甚至呢個字，即係包括一條魚啦，包括係兔仔啦，包括蛇啦，總之你身邊所有寵物狗狗啦，咁其實我第一隻狗狗走嘅時候咧，我都經歷一段好長時間嗰個即係傷心嘅日子。咁但係而家我要學識要珍惜每一天同我而家咁可愛嘅狗狗一齊嘅時候咧，去珍惜每一天唔好理邊一樣，即係將來會有再唔開心嘅事情發生。但係咧每一天去珍惜咧，我覺得都係一啲嘅提醒咯。唔好等冇咗嘅時候先至嚟即係呼天搶地或者去痛不欲生咁，已經係太遲啦，係咪？而家我哋希望祝願大家開心每一天咁樣去愛你身邊嘅人，即刻去黑下佢，即刻去拍下你嘅狗狗，翻屋企即刻錫老婆兩啖，咁大家咧就會開開心心咁繼續生活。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